大家好，我係 Emily， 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今日一條片咧就同大家分享下早前我買俾自己嘅聖誕禮物 DJI Pocket 2究竟用後感係點樣呢？ For your information， 其實咧我已經係一直用緊佢哋上一代嘅 Osmo Pocket 1嘅。咁其實嗰陣時用完之後都覺得幾中意啦。喺呢個最近大愛咧有分享過，咁嗰陣時都曾經講過話拍條 review 片俾大家嘅。咁但係拖到咧第二代都出咗嚟啦。咁所以咧我覺得今次就一定唔可以走數，一定要拍條片同大家分析下啦。咁但係事先聲明先，今日呢條片咧我就唔會用一個太專業嘅角度同大家分析啦，因為本身我對攝影器材嘅了解咧就唔係太深嘅。咁今日呢條片咧最主要就係用呢一個真實用家嘅角度出發啦，同埋用一個女仔嘅角度去分析究竟呢一部機咧值唔值得買嘅。咁如果你自己本身係有上一代諗緊轉唔轉機，又或者你自己對呢部機本身有啲興趣嘅話咧，就繼續睇落去啦。好，咁究竟第一代同埋第二代有啲咩分別呢？驟眼睇咧，其實幾乎係一樣嘅。咁我覺得其實最明顯咧，就會係呢一個鏡頭多咗一個紅色嘅框框啦。咁但係操作上咧，其實都係大同小異。呢樣嘢都好重要，因為如果佢好多格式都唔同咗嘅話咧，令到上一代嘅用家咧會有少少適應唔到啊。第一代有一個唔好嘅地方咧，就係好多方面咧，你都需要再買配件咧，先至可以令到佢嘅功能更加完善。譬如話係腳架啦、廣角鏡等等嘅。第二代就非常貼心啦，出咗勁多配件，同埋你買嘅時候咧，你係可以成 set 買埋。咁呢一支單鏡咧就大約係2600幾蚊啦。咁你買晒成 set 嘢咧，其實都係 around 加1000幾蚊，去到 total 4000蚊。我自己覺得咧，其實佢嘅價錢咧都係可以接受。咁同埋咧個 set 嘢其實真係包含咗好多嘢。嗱，譬如話係嗰啲手柄啊、腳架、防風毛套等等，咁我轉頭咧就會再逐一 mention 啦。佢嘅 improvement 都真係幾明顯，同埋都幾有誠意。因為我自己覺得廠商咧其實偏向咧唔會 improve 太多嘢嘅，佢哋會用擠牙膏嘅形式啦。下一代咧就 improve 少少，然之後再下一代咧又 improve 多少少，等你咧 keep 住會使錢買佢哋最新嘅 version。咁但係呢一個咧真係各方面都有好明顯嘅改善啦。第一樣我覺得佢最 impressive 嘅地方咧，就係佢明顯將鏡頭變得非常之廣角啊！嗱，第一代咧大約係26mm 度啦。坦白講，其實咧個頭真係 zoom 到勁大㗎。你睇翻我以前嘅 vlog 咧，你就會發現到㗎啦。我拍阿釘嘅時候咧，我係基本上拍唔到佢個頭嘅。我要特登咧隻手拎到好高啦，同埋伸到好直咧，先至叫做勉強拍得到我要嘅畫面。用起上嚟咧就有少少唔方便啦。咁但係如果你平時係用嚟拍寵物啊、旅行拍片啊、拍生活片咧，其實就唔係話太大影響嘅。咁所以廣角呢個功能咧，最主要咧都係便利到一啲 vlogger 咯。仲有佢好貼心咧，嗰一 set 嘅配件咧，其中一個就係佢哋附帶嘅廣角鏡，咁就好方便嘅。基本上你每次用嘅時候咧，用磁石咁樣吸上去就 OK 噶啦，嘿，咁樣就 OK 噶啦。咁我自己試過用呢個廣角咧，就唔會點樣影響到畫質嘅，就再廣多少少咯。但係基本上你唔用呢個廣角咧，都已經係好明顯俾呢個 Y。好啦，而家兩部機係平排嘅，大家可以明顯見到咧，第二代其實真係廣過第一代非常之多。咁當你要帶出街嘅時候咧，你就咁樣黐喺呢個 case 嗰度啦，咁就可以帶埋出去噶啦。第二樣對 vlogger 嚟講都係非常之重要咧，就係收音啦。咁佢呢方面咧都係明顯 improve 咗好多嘅。咁首先第一代咧，其實佢就得2個咪頭啦。有時候如果你唔小心咧block 到個位置嘅話咧，就會影響到你成條片嘅收音啦。咁其實齋係第二代咧，佢都已經係由2個咪去到4個咪啦。咁變相佢收音咧就會收得全面啲同埋立體少少。咁如果咧你都想個收音咧再專業少少，唔想太多雜音嘅話咧，佢個 set gear 咧其實仲連埋一 set 咪頭嘅，係非常之好，同埋完全拯救咗我嘅生命。因為我自己係好煩嘅，唔想再另外買一啲配件。咁呢個完全係all in one。仲有一樣再貼心啲嘅咧，就係佢本身咧連埋呢個毛毛咪俾你噶。咁如果你去到一啲好大風嘅地方咧，都唔驚收音收得好差啦。嗱，勁方便。基本上你平時拍片咧，夾喺件衫嗰度咧就完全冇問題嘅。咁如果你唔想外露成個黑色咪嘅話咧，佢都有一個位置俾你再插翻嗰條 wire 啊。咁到時係攝翻件衫嗰度就冇問題。所以我覺得係勁方便、勁貼心，完全係為咗呢個 vlogger 而設嘅咯。咁用個咪嘅時候咧，底部就要連接咗呢個插座嘅。咁呢個插座咧就唔單止咧
係幫你做收音嘅連接，底咧呢個位置都可以咧擺呢個迷你腳架，但係千祈唔好幻想到個腳架咧係好大啦，佢都繼續係秉承住 pocket 佢哋嘅概念，就係所有嘢都係 pocket size 啦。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嗰一 set 嘅配件咧，我已經係裝晒喺呢個迷你嘅袋嗰度咯。呢個基本上係哆啦 A 夢嘅法寶度，乜嘢都有。咁個 tripod 都係迷你到爆炸，噔噔，係咪勁迷你啊？咁你用嘅時候咧，就咁樣打開佢啦。嗱，咁當然啦，你唔可以 expect 呢個 tripod 係非常非常之穩陣啦。咁如果3號風球嘅話咧，都唔好旨意靠呢個 tripod 噶啦，因為你部機一定會吹走。咁但係如果你普普通通喺餐廳拍嘢，係唔想就咁擺部機喺度驚冧嘅話咧，其實多咗呢個 tripod 咧，都已經係爭非常之遠，已經係感覺穩陣好多咯。頭先就講到 improve 到呢個廣角啦，同埋音效啦。咁其實佢拍攝方面咧都 improve 咗唔少嘅。咁上一代咧，我自己最唔滿意就係夜晚拍片咧 noise 非常之大，尤其是去到一啲好暗嘅餐廳拍片咧，哇，好似加咗一層 filter 咁樣，係打格到不得了咯。所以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咧揸住 Osmo 夜晚拍片嘅。咁但係呢部嘢咧就明顯夜晚拍片咧 noise 係少咗啦。雖然都仲係有嘅，但係因為佢個感光元件係大咗，咁所以喺一個低光嘅環境之下咧，佢都變相會表現得好啲咯。當然啦，你唔可以將呢部機咧同其他嗰啲無反單反比，因為真係冇得比嘅。嗰啲感光元件咁大，拍出嚟係一定靚同埋 smooth 嘅。咁但係你 imagine下呢部機咁細，佢都可以做到咁多嘢，咁所以係好 impressive， 好開心嘅。咁另外佢影相啊、slow motion 啊、zoom 啊，其他方面咧都 improve 咗嘅。咁但係我自己咧就通常最主要係用嚟拍片嘅，影相其實基本上就唔會影噶啦 ，slow motion 嗰啲都好少嘅。咁所以呢方面咧，我就暫時俾唔到一啲用家嘅 comment。咁但係我上網睇過好多唔同嘅 review 片咧，都大部分係讚佢嘅。咁所以如果你都想知道多啲呢方面嘅東西咧，就可以上去 YouTube 睇下其他唔同嘅用家分享啦。嗱，整體嚟講咧，我真係覺得呢一代咧非常之值得買，同埋有誠意啦，因為佢真係各方面都有明顯嘅改善啦，同埋明顯係有聽到上一代用家嘅評價而去做 improvement 嘅。同埋雖然佢好多嘢都 improve 咗啦，亦都加咗好多 gear 啦，但係佢都秉承住 pocket 嘅概念，就係所有嘢都係 pocket size， 非常之好。咁所以我嗰日如果孭細嘅手袋咧，帶晒所有嘢出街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嘅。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咧，令我 keep 住都用佢。咁我覺得好適合女仔用，因為女仔其實真係唔中意帶啲太大嘅 product 出街。可能你會問，如果你係第一代嘅用家，咁應唔應該投資幾千蚊去買第二代呢？我就覺得 depends on 你嘅用法。如果你都係好似我咁樣咧，成日都拍片講嘢嘅話咧，完全係值得俾多3-4千蚊咧去換 full set 嘅第二代嘅。咁但係如果你買咗第一代咧，係用嚟拍跳舞片啊，拍下呢個日常生活嘅片段啊，旅行去拍片啊，咁我覺得其實第一代咧都已經係不錯，亦都暫時唔使嘥錢去買第二代嘅。如果你要我講究竟有啲咩係需要再 improve 咧，我就覺得係電池方面，因為咧其實第一同第二代咧，佢嘅電池咧容量係一樣嘅，咁所以如果你用第二代去拍一啲比較高像素或者係 4K 嘅片嘅話咧，基本上一日一定係唔夠用嘅，你一定要去帶 power bank 咧，長期咁樣叉住咧，先至可以夠電啦。你都有另外一個折衷嘅方法，就係買佢嗰個 portable 嘅 charging case。咁但係嗰個 charging case 咧都有少少大，咁我就覺得有少少違背咗 pocket 嘅呢個理念咯。有時候我要長期拍片咧，我就寧願帶一個細少少嘅尿袋咧去叉電，我覺得咁樣感覺咧就會再便利多少少。咁第二樣我覺得需要 improve 咧，就係嗰個廣角鏡咧，其實都真係幾鬆，因為佢用磁石黐住嘅啫。咁所以如果有人唔小心掂到你個 camera 咧，就一定會跌咯。咁我有一次咧試過喺深水埗拍片咧，因為條街都好多人啦，因為咁樣咧都跌過2次嘅。咁但係你知道個鏡頭其實都非常之容易碎同埋花啦，就因為咁咧，亦都會令我有少少卻步咯。有時候喺街嗰度咧都唔係咁中意用呢個廣角嘅。仲有一樣嘢想提醒大家，如果咧都想去買嘅話咧，除咗建議大家買 full set 之外咧，亦都建議大家咧，好似 Apple Care 咁樣咧，加多少少錢咧，延長佢個保養期，因為咧呢一部機咧真係幾容易跌爛嘅。上一代咧，其實我係跌過喺地下1次啦，佢個雲台咧其實都爛爛地噶啦。你見唔見到啊？佢棘住咗，我要咁樣輕輕推一推咧，跟住佢先至可以變翻做正常咯。正常咧就應該係咁嘅，非常之 smooth 嘅。
咁當你加咗錢 extend 咗個保養之後呢，佢就話無論你係人為啦定係一啲意外呢，都可以重新再換嗰部機。咁我就覺得勁吸引啦，因為我成日都跌嘢噶嘛。如果你都好論盡嘅話呢，我都好建議你加多幾百蚊去延長個保養。冇錯啦，今日呢條分享片呢就差不多啦，希望你都會中意啦，亦都希望可以幫到你做呢個購買嘅決定啦。咁如果你仲有其他問題想問我嘅話呢，都可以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嘅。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